同埋有時候有啲嘢又小題大做，有啲人你唔播幾日咧，又講到你好似就嚟死咁喎。係啊，佢講到我就嚟破產咁啊！你唔播一兩日，即係唔俾人休息咁噶，我覺得好神奇啊！係啊，舒緩壓力食嘉頓雜餅。喂，你講起公司罐嘉頓雜餅，原來就嚟食晒啦！肥仔好嘢啊！肥仔食下食下，嗰罐嘉頓雜餅就嚟食晒啦，好犀利啊！我就打開個罐，我諗住攞個罐嚟用嘅。咁但係我發覺咧，原來佢就嚟食晒喎。係啊，我估佢唔到啊！嗰罐嘉頓雜餅係啦。好，等陣啊。好啦，我哋再碌落去睇睇啦。嗱，值得注意嘅係啊，就算私人聊天入邊發送不雅照片或者視頻，一旦被舉報實查，亦都會受到法律制裁啊。